如果想學識 what to fakie 咧，咁首先就要學識 drop in 同埋 fakie 落斜啦。咁首先前腳我就會放喺板頭4粒螺絲嘅位置啦，後腳就會放喺較後嘅位置啦。咁當做 what to fakie 嘅時候咧，首先就要學識上斜卡住啦，即係前腳踩住塊板卡住 rail 上邊，咁而後腳咧就踩板尾嘅位置 hold 住。學識卡住咧，咁前腳就拎起啦，重心就放喺後腳，咁身體之後就向後挨，之後 land 完嘅時候就會變成 fakie 方向咁樣行啦。學呢個花式嘅時候咧，就有少少特別嘅技巧嘅，因為 land 咗之後咧就會係 fakie 落斜啦，咁所以我哋一開始就要練好 fakie 落斜。然之後我哋可以試下喺斜面練習，前腳拎起啦，後腳就向下撳，咁重心就向後挨，之後咧 fakie 落斜。如果喺斜面都做到咧，就可以喺 quarter pipe 度試下 what to fakie 嘅喎。咁喺練習嘅時候咧，經常會遇到嘅問題，第一就係速度太快啦，令到塊板入晒去，難啲勾翻出嚟。咁所以當做 what to fakie 嘅時候咧，就要調節自己嘅速度同埋卡嗰個位置要喺中間嘅，咁就會易啲勾翻出嚟。第二，咁一開頭咧做 what to fakie 嘅時候會落唔到去，咁所以咧做嘅時候咧就要俾啲信心，前腳要拎起，後腳就可以向下俾